跟住我哋咧要頒發係2024 Blue Cross Top Districts by Cases， 我哋有請我哋頒獎嘉賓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of Blue Cross Miss Bonnie 姐。第3名呢是 Co-Creation 區，有請 Samuel Chin。哇哦，好大個恭喜晒 Samuel。第2名係 JP 區嘅 James Lee。謝謝 James。第1名是 AL 區的 Alan Lin， 有請老闆為我們講一下得獎的感受。好，請 Alan 講幾句説話。咁同頭先啲獎有少少唔同啊！呢個區域嘅咁區域咧就我要多謝即係我哋舉一舉手，我哋自己區域啲經理嚇，同埋啲同事們舉舉手啊自己。咁佢哋咧即係做咗好多嘢嘅，咁亦都咧搞到阿 Bonnie 咧，我同佢都開咗都好多次嘅。咁即係要開戰咧先至有一啲嘅成果嘅。咁都多謝佢哋嘅配合，同埋多謝佢哋肯減價。多謝。好，恭喜晒 Alan。